Hello，大家好，咁就跟進翻何文田如一呢一個燒角仔嘅項目啦。咁而家師傅就燒完㗎啦。嗱，咁啊睇翻呢一度啦。咁我哋都係持牌嘅燒行師傅去做嘅。嗱，咁呢一啲要50料啦，即係2寸嘅方通啦。嗱，咁啊足有2mm 厚嘅，2mm。咁呢啲咧就係長乘闊都係50㗎啦。咁啊2寸啦，我哋所講嘅2寸方通啦。嗱，咁我會點樣做咧？嗱，咁呢個每一口拉爆咧都有2噸嘅力度嘅。咁就分別呢度一口啦，呢度一口，咁啊所有牆都打晒拉爆㗎啦。呢一啲咧落地嘅話咧就會固定咗呢一碌柱嘅。咁呢度又有拉爆啦，上下固定晒嘅。咁啊採用一個暗收嘅方式，開一個窿，跟住收拉爆嘅。咁啊燒好完之後咧就會油晒呢一隻防鏽油啦，咁我哋叫紅丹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睇翻跟進翻啦，有睇開嘅，上次都知道㗎啦，個設計圖上面係點啦。咁就呢一度咧就將會重新做過個窗簾殼，會做一個軟包嘅，即係箍筍，咁就防止啲小朋友中多頭啦。咁啊跟住落嚟咧，廳呢度都做咗一個嘅。嗱，廳呢一個咧就唔係分2層做啦，就主力係做一個收納嘅。咁你見到呢一個窿啦，咁呢個窿咧將會擠一個伸縮樓梯，就係700乘以1000嘅。咁啊都係打晒拉爆㗎啦。嗱，2噸一口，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5口啦，呢個架用咗。咁至於個伸縮梯咧就客人買嘅，咁我哋就用開呢一隻啦，就介紹俾客人嘅。咁呢一個就鋁合金嘅，咁用嗰陣時咧佢有個扶手嘅，一抽落嚟咧，一反咗嚟，呢個就可以抽落嚟㗎啦。咁呢個負重都可以去到幾百公斤嘅。